Hello，大家好，我係 Angelina A 姐。嗱，我今日咧就講緊CGM。咁咧好多人都抗拒 CGM，包括我自己嘅。其實未有併發症之前咧，我每一日咧都係篤手指一次或者兩次，飯前一次，甚至乎最緊要就係講空腹血糖。咁但係咧，因為併發症之後咧，我就唔係啦，我就整咗個動態血糖儀啦。咁啊，全天候咁樣24小時去 mon 住自己。咁啊，點解呢個係好重要性？同埋咧，好幾次咧係救翻我自己，因為咧嗰個動態血糖儀咧可以睇到我夜晚食咗嘅嘢有冇錯啦，跟住夜晚瞓覺嗰陣時個代謝系統好唔好啦。咁因為代謝系統好，就會將第二朝早嘅空腹血糖就會好。咁所以咧，我而家咧根本上咧真係好中意呢個血糖儀，同埋最新揾到一個血糖儀咧好準嘅篤手指同埋嗰個監察。咁好啦，之前就因為冇呢一種自我管理，同埋冇去控制到控糖，所以咧就令到個併發症。用呢個方法咧，帶咗呢個血糖儀啦，咁我係控制咗食物，控制咗自己好多唔同嘅壞習慣啦，或者食物啦，或者係總之就係控制啦，控糖，咁令到自己咧其實個糖化血色素咧其實係好咗好多嘅。真係好咗好多，呢半年咧差唔多跌咗差唔多接近1嘅喺醫院嗰度做檢測。其實呢個係代表啲乜嘢咧？咁又或者阿新理哥哥你都可以講下點解嗰個 CGM 嘅反應同埋嗰個糖化血色素會跌咧？咁你日常血糖控制得好，咁你嗰個相對你嘅細胞一路咁改善，咁啊身體整體性都改善。咁如果日常控制得唔好，咁你咪升咯。咁醫生一般，譬如話一般人去醫院去覆診3到6個月去覆診一次，醫生就睇你嗰個 A1C 係幾多，係啊，同埋嚟講就睇你個空腹咩晚餐後係幾多，做一個咁樣嘅評估。咁有呢個血糖儀就睇到你每一日個平均數，特別係2段最緊要嘅就係話夜晚食完飯到第二朝瞓覺嗰段時間，個起落穩唔穩定向下徘徊定係向上徘徊跟住早餐之後到晚餐之間日頭又食啲咩升唔升升咗之後降唔降快降定慢降如果係好慢先降，即係你代謝唔好啦，咁自己要採取相關嘅措施啦。夜晚都係啦，咁如果個代謝好降得比較快嘅，即係正常咁降嘅，咁即係代謝有改善啦。咁你個血糖偏高嘅時間咪短咯，即係用一個好簡單嘅推理，用 CGM 去管理自己日常身體嘅狀態。你要知自己身體咩狀態，好多仔女好孝順嘅，想知阿媽阿爸糖尿病咩問題狀態點估唔好估啦，攞個動態血糖儀就自己分享，睇住阿父母食過啲乜嘢狀態點。如果係好嘅咁唔使理啦，唔好問佢作適當嘅措施去處理。因為佢好快脆反應嘅，過鹹又會升得好緊要，過甜又會升得好緊要。有時食錯嘢，或者嗰啲有味精或者其他嘅都會有呢樣嘢出現嘅。啲油唔靚都會嘅。咁所以咧，當然啦，喺屋企食梗係最好啦。但係你都好難避免。但係就自己去睇睇邊一間餐廳或者邊一間酒樓用嘅嘢好啲咯。或者點心嗰樣嘢都可以控制。有時我睇到升嘅，我就會歇下咯，即係會咁樣嘅。即係自己知自己事啦，日常食嗰啲乜嘢，邊啲係爆升嘅，邊啲係唔係好爆升嘅，咁自己執生咯。冇錯。做屋企自己食啦，屋企自己食日常嘅，你煮啲乜點食法，參考好多資料㗎啦，喺網上喺 Google 你睇到邊啲適合同你病人食邊啲唔適合食都攞到一個基本嘅知識啦。攞到基本知識咪自己執生啦，呢啲冇得教，教都教唔到。咁加埋個 CGM 你自己管理住自己。究竟你嗰個飲食點樣去調節？同埋嚟講就睇到，而家最新血糖儀咧就睇到你個 HbA1c 係幾多。咁有啲準，有啲唔準，咁揀啲準嘅啦，自己揾啦，邊啲準就係咪？咁揾到之後咧，就變咗嚟講，你就睇到自己嗰個血糖嘅大趨勢。減低個併發症嗰個風險。糖尿病最驚就併發症。揾一步仲可以分享俾家人嘅。咁你唔識睇，你屋企啲人仔女會睇到，識得去睇嘅，佢就會知道相應俾啲咩你食或者見到你個身體狀況。咁其實真係好重要咯，所以我都講好多次，即係呢個動態血糖儀咧救咗我條命好多次，真係好感恩，即係呢個研發呢個 CGM 嘅人平時除咗睇醫生之外咧，睇醫生當然啦，覆診好緊要啦，睇晒你啲數據同埋睇下身體有咩嘅變化，眼腎皮膚有冇咩嘅變化作個評估。咁你日常
你吸收得多呢啲知識，就自己醫自己啦，自己睇住個血糖儀，日日數據點食啲乜，我諗你自己都得翻好多嘅知識，咪自己醫自己啦。到時咪適當時候咪見醫生，再聽醫生嘅專業意見，藥物個加減，係嘛？我諗咁樣係一個呢一段嘅總結。咁好啦，我哋分享到呢度啦。OK，拜拜。停，大家睇晒呢段先。點解我撳咗？日日做。佢要 cut 片啊，因為我唔知點解個掣又有啲問題，嗰啲電源新㗎。